Hello， 大家好啊！歡迎翻到嚟間仔 Fishing Live 啊！係啦，咁好耐冇拍過呢個市桶片啦。咁今集咧，趁住而家係呢個市桶啱啱開季啦，咁我哋就出去拍下市桶片，釣下市桶係啦。咁趁住仲等緊啲隊友嚟嘅時候啦，咁我哋介紹下我哋今日會用到嘅裝備啦。好啦，咁今次我用到嘅裝備咧就係呢一支 Emeraldus 嘅呢支 Ikamater K56 ULB SMT 嘅一支火箭竿，咁啊官方定位係市桶啊、火箭啊咁樣嗰啲嘅，咁啊呢一支 K 釣咧，佢嗰個腰咧係非常之硬嘅，咁佢另外仲有一隻係 N56 ULB， 咁嗰個腰咧就會相對上腍少少，係啦，咁啊志在咧咁可以玩埋火箭啦，除咗市桶之外，咁呢支竿個長度咧總長係1.68m，對於香港嘅快艇嚟講咧係一個非常之舒適嘅長度，因為佢唔會太長，即係我見有啲人攞啲魷魚竿去啊，成2.0幾啊，咁我認為咧就會長咗少少，係啦，咁所以咧我選擇咗呢一支竿去作釣。好啦，咁搞方面，咁我今次就會用呢個 Tiara 嘅 Air IC 100H， 係啦，我會比較傾向用上手嘅 IC 搞，係啦，咁我起碼我知道，喂，呢一隻魷魚或者呢個市桶，我係喺8米度中嘅，咁我可以好精準咁落翻去嗰個相同嘅泳層咯。好啦，咁喺香港呢，基本上所有人都係用一個戳嚟到做一個底啦，咁上面開2門啦，放一啲米仔落去啦。嗱，咁我就比較特別，比較古怪少少係啦。咁我係比較喜歡用泥棒嘅，係啦。咁啊，基本上呢啲泥棒咧，其實釣火箭係比較啱用少少。咁啊，釣市桶咧，因為佢有啲市桶細隻啊，攬落嚟嘅時候你未必抽到佢，因為你嗰個泥棒比較大。今次再特別少少，今次我想咧試下用一啲火箭用嘅揈頭蝦，咁啊去做一個底，呢個其實都幾大嘅2.5號，咁啊試下啦。咁如果唔得嘅話，即係真係抽佢唔到嘅話咧，咁我可能會轉翻做泥棒啊，係啦。咁啊玩下啦，咩都玩下啦，個個都用戳嘅時候，咁啊試下玩下第二啲嘢啦。咁講多少少啦，呢一隻米仔咧，其實一路都想用，但係買嘅時候咧，市桶未到。呢一隻米仔咧，佢係轉嘅時候會唔同嘅顏色，大家睇唔睇到啊？咁我今晚就想試下呢一隻。OK， 咁我哋組裝架撐，準備上船。Let's pray the night's gonna be alright. Just lose control and chase the highs. Leave all your tears, we're on cloud 9. We live the night and rivers high.個桶啊，係咪共用一個桶？試下咯，玩下咯，我有啊。要加粒舵仔，我嗰個盒有嘅舵仔。輕得滯嗰隻盒咩啊？佢得10 gram 嘅啫，呢隻。
即係嗌佢爸爸咁。唔搣食你啊！開得未㗎？哇！屌！個 jack 係幾鬆啲？哇！我 full jack 嘅喎，我 full jack 嘅喎。呢啲有咩魷魚仲要送 jack？你啊！親面啊！我哋點㗎？擺落去有啦。呢個好靚喎！呢個好靚搶口喎！呢個包幾嘅你啫？接殺11邊接殺，咁撚重包哦 ，sorry，我有個舵仔喺度，幾 gram 舵仔喺度。我個標白仔嗰啲。打交喎，打喺度。冇撚晒。哇！係咁做啦。我都明佢哋做咩咁做，原來係咁嘅。重啊！唉，唔好食咁我仔又食乜啊？多未？出片喎真係。8點幾。
可以9米啫喎，我冇好抵嘅喎。哇！又拉屌嚟啦！我睇啊！12，去。埋條齋喎！你講嘢啊！12啊！大到齋啊！埋齋收工。啱啱好40，幾多隻啊？啱啱好40，我應該20隻都唔夠。文灰。係啦 ，Hello， 大家好，係啦，咁啊，而家終於結束咗今晚嘅釣行啦。2.5號揈頭蝦做底咧，我唔知大家點諗啦，咁我覺得就 very good，係啦，即係除咗傳統嘅錯之外，咁
亦都可以有多個選擇咯。即係唔一定平頭蝦，大家可以用下其他烤蝦啊、Yamashita 啊、雕佬啊一啲2號半2號嘅蝦做底，都係一個非常好嘅選擇。今晚用平頭蝦釣咗40隻啦，咁我覺得都 OK。不過咧有個缺點就係，如果你齋落一隻蝦嘅話咧，咁就唔夠重嘅，你要落，因為要落一個舵。如果大流嘅話，落2個舵。好，咁我哋下集再見啦，拜拜，拜拜啊，拜拜。